有人話城市係一個石屎叢林，喺呢個紛亂繁忙、看不清人來人往嘅叢林入邊，都市人幾時先可以超一超呢？又唔使幾時嘅，喺漁翁街附近呢，就有一個叢林極上海陸燒烤放題啊，帶大家享受下咩叫 BBQ 大結局啊！呢間燒烤放題呢，地方呢就的的色色係窄咗啲嘅，裝修就後現代工業風，係錯啦，話明係叢林，梗係要加啲植物同埋動物啦，一幅好差大嘅綠草場啊！再加埋一個長條形養滿晒蝦嘅水缸，配埋呢個夜店般浪漫嘅燈光，衰鬼我就係中意呢啲夜店風咧。咁大個魚缸有咩用啊？頭先講過啦，呢度嘅燒烤嘅主打就係可以現場俾啲客人現撈現燒流水大頭蝦。嚟呢度食永遠唔驚食到死蝦，輕輕一撈放入特備嘅冰桶 DIY 嘅感覺爽啊！咪住，好似仲少咗啲嘢喎。冇錯啊，新張期間呢，仲有生啤飲飲。唔該你個國際標準滿度嘅啤酒啊，唔係唔哼哼佢啊嘛。喺呢個未婚嘅狀態下，嚟啊燒烤啦！呢度嘅燒肉種類呢，就唔算多嘅。阿店主話佢哋重質不重量喎。好，咁串上啲肉試試佢啦。首先呢，係呢個秘製汁燒雙降美國肥牛，哇，汁多肉厚，我聽到脂肪嘅耳語啊！加埋呢個好鬼特別嘅燒烤黃醬，酸辣酸辣，正啊喂！然後呢，就呢個啱啱放入冰桶嘅流水大頭蝦，咁由於呢冰鎮咗佢，冰到佢暈暈地，所以呢就唔使驚佢燒嘅時候扎扎咁跳。望住啲蝦，由陌生去到佢哋慢慢識得傾偈變熟嘅時候，我嘅內心肯是療癒嘅。咁差多蝦子嘅頂你，點翻個豉油先。我都係中意原味咁樣食。好，唔好俾佢停，乾多杯，繼續上肉。喺個墨魚仔同秘製汁燒美國3A 牛仔骨啦。繼續都係呢個秘製汁燒嘅燒魷魚酥同埋青魚。其實咧，我真係唔多識分邊啲肉係邊啲肉噶啦。飲大兩杯咧，我就嚟連直線我都分唔到。酒肉穿腸過，醉過喺度咧。3點3食堂就溫馨提示啊，飲酒就不開車，飲車不開酒啊！咁燒到咁上下，呢度仲有每人僅限一個嘅哈根達斯雪糕噶，3、4隻味可以揀嘅。自古燒肉梗係要配啤酒噶啦。趁仲有少少醉意呢，其實我有少少說話想同廣大支持或者唔支持我哋3點3食堂嘅觀眾講句心底話。咁呢就係呢，冇肚餓啊！